少啲套路，多啲真誠，呢個係我哋呢個時代嘅呼喚。問題嚟啦，請問乜嘢係套路啊？套路就係控制，控制就係唔當你係人咁睇，當你係人肉蓄電池用，利用你剝削你。我哋都會有一個暫時性嘅負能量，但呢種負能量隨後會回歸到正能量㗎。而嗰啲小人嘅負能量卻係無始無終，係一直惡性循環㗎。佢哋就係人際關係嘅癌細胞，佢哋散發嘅影響係不斷惡性循環㗎，而且佢係有啲難以令人察覺嘅勾。你俾勾到嘅話，你就要出血，為佢哋提供能量。你嘅自我就會被犧牲，到最後只知道嗰啲唔係愛，而係赤裸裸嘅敲骨吸碎啫。呢啲套路可能係你嘅伴侶玩緊，你嘅老闆玩緊，甚至可能你自己都玩緊㗎。被套路嘅可能係錢財嘅損失，不過結果會雙方都受傷㗎。如果你想喺情場埋手，最好先識別呢啲套路，尤其係單純嗰啲。